Hello，我係狄靈斯，今日咧就講下 K2 喺你嘅 chart 第一個 house 去到第6個 house 各自有啲乜嘢化學作用嘅咧？如果你唔知我講咩嘅話咧，就快啲落去下面啦。咁有一條 link 咧叫做 Vedic Astrology 嘅 calculator，咁你喺嗰度輸入你嘅出生年月日同埋你嘅時間咧，佢就會生成一個屬於你專屬嘅 birth chart。咁你再睇我嘅影片咧，你就會更加清楚你自己嘅性格啦，或者你自己嘅命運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你想有一個更加詳細嘅 birth chart，或者想做埋 consultation 咧，咁你可以喺呢一個 email 嗰度揾到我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嘅印度吠陀占星嘅初階班咧已經上咗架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深入研究嘅話咧，咁你就喺呢一個 QR code 嗰度咧就快啲報讀啦。咁下面咧都有一條 link 咧，你可以入去，咁就會連結到我個初階班噶啦。咁今日咧就講下 K2 啦。咁如果你想知道更加詳細咧，你可以睇翻我呢一條舊片啦，係講得好清楚 K2 係乜嘢嚟嘅。咁 K2 嘅對面咧，其實就一定會係 Rahu，因為呢一個咧係日食同埋月食嗰一個嘅虛擬嘅一點嚟嘅。咁所以咧 K2 對面就一定係 Rahu 嘅對面咧就一定會係 K2 咧係代表過去世啦，代表你嘅過去啦，所以 K2 咧係一條尾巴嚟嘅。如果 Rahu 係一個龍頭嘅話咧，K2 咧就係嗰條龍尾啦。因為過去咧係會越來越幼嘅，你1-2歲嘅嘢咧係一條線啦，你都唔係好記得啦。但係你最近嘅嘢咧，3年前嘅嘢、5年前嘅嘢咧，可能開始會大啲咯。但係琴日前日嘅嘢咧，你可能仍然記得好清楚。所以 K2 咧就係越來越幼嘅，越遙遠嘅嘢咧，你越覺得佢好似一條線。所以以前嘅嘢啦，前世嘅嘢啦，就係你已經唔記得咗，不過今世你仲有啲記憶，你個細胞有啲記憶，所以咧 K2 係代表你嘅天分嘅，即係有啲人一出世唔知點解講嘢好叻嘅，走出嚟或者表演跳舞唱歌好叻，有啲小朋友可能4-5歲已經可以彈到貝多芬，唔使點樣練習咧，佢都已經彈得好叻噶啦。呢啲好有可能咧就係過去世 K2 帶俾佢嘅某一種嘅天分，今世咧就好快咁樣咧就係顯現咗出嚟。但係因為咁樣咧 K2 咧就係有啲淡薄嘅，因為我都識落，我曾經擁有過，我過去世曾經擁有過，我認識過嘅嘢咧，今世我冇乜興趣，咁所以 K2 亦都代表一啲好疏離嘅嘢啦，好淡薄啦。你對嗰樣嘢冇興趣啦，可有可無啦，疑幻疑真啦，冇乜所謂嘅。所以如果 Rahu 係向前向未來不停咁吸食一個貪念嘅話咧，K2 咧就比較係脫俗啦，或者叫做出世啦，即係 Rahu 咧就入世嘅係世俗嘅，K2 咧就係出世嘅脫俗嘅，唔稀罕嘅，冇所謂嘅，可有可無。呢個咧就係 K2 啦。K2 亦都係同刀有關啦，所以 K2 咧係會將一啲嘢咧係切割成一半啦，或者係切割成好多塊嘅。K2 亦都係代表一個旗幟啦，即係你去攻打一個地方嘅話咧，你一攻打勝利嘅話咧，你就喺嗰個地方插旗，即係話你已經征服咗呢一塊地啦。你征服咗嘅話咧，你就對嗰塊地失去興趣啦，因為我已經得到手啦嘛。所以 K2 咧係同旗幟有關係嘅。咁另外 K2 咧亦都同水星有關嘅喎。題外話咧就係舊年12月咧有一個水星叫做 Three-Eye Atlas 啦，咁就好近地球，咁好多人喺個網都喺度講喎。但係其實今日 Three-Eye Atlas 去咗邊度咧？其實呢1-2日咧，佢係非常之接近木星嘅，應該係最近噶啦，係應該係呢幾日。今日13號係15、16號啦，你上網睇咧係有講嘅。咁但係咧神奇在咧，當呢個水星最接近木星嘅時候咧，佢啱啱木星咧就由逆行咧轉成向前行啦，直行啦 ，direct 啦。所以呢個水星咧係真係好特別嘅，唔知佢係咪一個太空船啊？唔知佢係咪一個有智慧嘅生物啦？不過呢個水星咧，的確喺天文學上嚟講咧，都有好多好神奇嘅巧合嘅。咁所以呢個題外話啦，呢一類型嘅 Three-Eye Atlas 啊，或者係彗星啊，呢啲好長尾巴嘅嘢咧，都係同 K2 有關係嘅。咁好啦。咁如果 K2 喺你嘅第一個 house 出現嘅話，咁代表啲乜嘢咧？咁即係話頭先講嘅咁多嘢咧，都可以直接套喺你身上啦。因為第一個 house 咧 Lagna 係代表你嘅人整體，你個身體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嘅身形咧，好可能咧係溜溜瘦瘦嘅，因為佢係尾巴啊嘛，高高瘦瘦，比較長嘅，俾人個感覺係長啲嘅。咁亦都代表你係一個好淡薄嘅人啦。
冇乜所謂啦，對好多嘢咧都唔係話好有興趣嘅。咁所以呢一個位置咧係有好同唔好嘅，因為 K2 或者 Rahu 呢啲咧其實都係代表一啲比較惡嘅星嚟嘅。咁所以 K2 咧擺咗喺第一個 house 咧，如果係喺好嘅方向嚟睇嘅話咧，你個人就係一個好 spiritual 嘅人啦，即係你覺得物質冇乜所謂嘅，可有可無嘅，你對生活咧亦都好淡薄。但係我哋一般人如果係身處喺一個現代社會嘅話咧，咁俾人個感覺咧，你就唔好進取啦，即係你好似好離地咁啦，人人喺度搏命揾錢，你咧就好似好似遊緊雲咁樣，你好似冇所謂啦，冇乜所謂咁。令到人哋咧覺得你係好 lost、好奇怪、好迷離。如果你係真係知道自己喺度做咩嘅話咧，你好可能就會踏上一個所謂神聖嘅道路啦。你係乜嘢都唔要噶啦，我要追求真理，我要追求一個神聖嘅道路。但係如果唔係，即係要睇好多其他星星嘅組合啦，點樣影響你呢個 K2 啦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個人咧可能就會好迷失、好 lost 啦。咁會有啲咩效果咧？有可能你就會尋求對面啦，第7個 house Rahu，你向嗰邊求救啦。你就要向出邊嘅人啦，另外一半啦，去肯定自己，去所謂刷一個存在感啦。因為你自己個存在感好低啊，你覺得自己好似一個地球格格不入，我係一個好神聖嘅人，好飄逸嘅，我好脫俗嘅。但係點解個個都好似喺度講緊錢啊？講緊要揾工啊，講緊高科技啊，講緊點樣結婚生仔啊？但係咧，我對嗰啲嘢唔係好大興趣喎。咁於是咧。你因為自己嗰個存在感唔夠高嘅話咧，你就好希望有其他人咧去肯定你啦，等你覺得咧你係存在嘅，你係踏實嘅，你喺個地上面嘅。咁有啲人咧可能會好瘋狂咁樣去迷戀一個另外一半，有啲可能咧係迷戀一啲歌星啊、偶像啊，因為你通過迷戀其他人第7個 house 嘅受眾啦，而去肯定自己咧係存在嘅。當嗰個另外一半或者嗰個受眾咧係唔俾你迷戀的話咧，你好容易咧就會跌落一個深淵，即係覺得自己唔存在，你唔屬於呢個世界，因為 K2 咧係脫俗嘅，佢唔喺呢一個世界嘅，咁所以有呢一個可能嘅。所以如果你要向好個方面行嘅話咧，就真係要睇多啲譬如佛經啊、spiritual 嘅書啊，向一個修行嘅道路前進啦。因為呢一個咧完全係一個無我嘅狀態嚟嘅，因為無我咧喺高級嘅層面嚟睇咧係好事啦，但喺低級人類嘅層面嚟講咧，無我就代表失去咗自己咯，我都唔知我係邊個。所以如果你有嘅話咧，就要留意下點樣利用對面嘅另外一半去肯定自己之餘咧，唔好完全迷失咗喺 Rahu 第7個 house 嗰邊啦。咁如果你嘅 K2 係第2個 house 嘅話咧，第2個 house 咧就係代表原生家庭啦，代表我哋嘅食物啦、喉嚨啦。代表財富啦，咁如果 K2 喺度咧，好有可能你係好早嘅時候咧，已經因為佢係一把刀啊嘛，就將你同呢個原生家庭咧係切割開咗嘅。咁可能你好快就冇父母啦，或者你嘅原生家庭同你好疏離啦。有啲情況係父母好早就抌低你，譬如可能俾啲親戚湊啊，唔係好同你見面啊，有呢一個可能性啦。咁你都好可能咧係對財富啊，對錢銀啊，都係比較淡薄嘅，即係冇乜所謂嘅。咁但係唔代表你冇嘅，因為咧，呢個係你嘅所謂天分啊嘛。點解你會淡薄？因為你過去世曾經擁有啦。譬如你過去世曾經係一個億萬富豪，咁你嚟到今世有係 OK 嘅，冇你都覺得都 OK 嘅，都過得去你就算噶啦。咁所以你喺今世咧，唔代表你係冇錢財，只不過你會睇得比較淡。你亦都唔會話買好多嘢啊，擺喺屋企啊，因為之前咪講第2個 house 咧，有啲星星咧係會令到你咧儲好多嘢嘅，尤其是如果你嘅月亮喺第2個 house 嘅話咧，你可能屋企咧就會擺好多嘢嘅。咁但係咧 K2 喺度咧，你就唔會嘅，你屋企可能真係乜嘢都冇啊，家徒四壁咁，你係 OK 嘅，屋企係簡約嘅，冇雜物嘅，你對啲物質啊、購物啊呢啲一啲興趣都冇嘅，咁你會係一個簡約主義嘅人啦。咁你講嘢都係嘅，你係有嗰句講嗰句啦，都唔會多餘有一句嘅。但係如果你把口一出嘅話咧，你把口咧就好似一把劍咁樣咧，利刀咁樣咧去插落人哋嗰度嘅。因為 K2 咧始終都係一把刀，所以講嘢咧就要小心啦，即係唔好話太直接啊，一刀拮咗落去人哋度。你可能平時唔係好出聲，但係一出聲咧就會拮到人，可能係嗰一類型嘅人嚟嘅。
你亦都有可能講嘅嘢咧，都係好 spiritual 啊，好 we 運運啊，講埋啲嘢咧都係好脫俗、好離地，所以你要去到某一個年紀咧，你先至可能講嘢咧，人哋會明白你嘅。因為譬如你只係十幾廿歲嘅話咧，咁可能你講嘅嘢，人哋都唔知你喺度講乜嘢，即係你可能會比同年齡嘅人咧講嘅嘢咧係脫俗好多，係高級好多，所以就會有呢一啲嘅可能性啦。如果你個 K2 係第三個 house 嘅話咧，第三個 house 係代表短途旅行啦，我哋嘅溝通啦，我哋嘅手指啦，marketing 啦，上網嘅 social media 啦，或者係一啲 text message 啦，即係嗰啲電話去 send message 啊嗰啲，因為你用手指咁樣去同人哋去溝通啦，咁可能你會係一個記者啊，咁主要都係講一啲溝通啊，八八卦卦去傳遞消息嘅，咁你嘅 K2 如果喺呢一度嘅話咧，以上講嘅嘢咧，你全部都不屑嘅。你會覺得哇，呢啲嘢好 cheap 啊，好世俗啊，好低級趣味，我冇興趣。你可能就會有呢一個傾向啦。咁你可能同你嘅細佬妹嘅關係就比較疏離啦，或者係好細個已經係冇一齊住，或者係分開咗啦。你嘅朋友圈咧都可能係被切割成好多個唔同嘅 group 嘅，即係可能呢一個 group 咧係講八卦消息嘅，你勉為其難要講噶啦。其實你都唔想嘅，不過咧你勉為其難呢一個 group 嘅朋友咧就講呢啲，呢一個 group 嘅人咧可能係講啲高級啲嘅，可能係講下啲生老病死啊，講下點樣去養生啊，講下點樣上天堂啊，點樣去念經啊，可能就係講呢啲。咁另外一個 group 咧，可能就係講屋企嘅事務，你會將溝通嗰啲 group 咧係分割晒嘅，咁仲要係互相咧係唔牽連嘅，即係唔會話呢個 group 嘅人同呢個 group 嘅人一齊開 party，你係唔會嘅，你會分開晒嘅。咁呢度都同做廣告啊、做 marketing 嗰啲有關啦，所以你都有可能會從事呢啲業務嘅。但係咧，你絕對唔會咧係做一啲譬如娛樂記者啊、報娛樂新聞啊，你一定唔會嘅。你可能都會報新聞，但係你可能會報一啲比較係高級啲嘅，可能係講一啲同生命有關嘅，同宗教有關嘅，同一啲身心靈有關，你可能咧就會報道嗰一啲嘅消息啦。絕對係多於報導一啲八卦嘅娛樂新聞嘅。咁如果你係做 marketing 嘅話咧，你亦都會係用一啲好簡潔嘅手法啦，亦都可能對呢一方面咧係好有天分嘅。但係你嘅方法咧就比較簡單啦、簡約啦，就唔會搞到你個 marketing campaign 好似哇好多花啊、花里花碌嘅，就唔會嘅，全部都會係簡潔嘅，即係比較好似有啲禪 feel 嗰一種感覺嘅。如果你係用手寫嘢嘅話咧，你都會係寫一啲同生老病死啊、同身心靈有關嗰啲 blog 啊、文章啊、書本啊，你都會係向嗰一方面走嘅。如果你個 K2 喺你第四個 house 嘅話咧，第四個 house 係代表你嘅媽媽啦、你個家鄉啦、你嘅舒適圈啦，代表你嘅出生地啦、你嘅廚房啦。咁如果 K2 喺呢一度嘅話咧，咁好明顯啦，你同你媽媽嘅關係咧，可能就比較疏離啦，即係話，可能好細個嘅時候咧，佢就擺低咗你俾其他人湊啦，或者你同佢嘅關係，就算係一齊住都好似唔係好夾啦，或者你成日會覺得佢唔係好理你啦。咁有啲 case 咧，佢好早咧就係離開咗世界，咁你會對媽媽個感覺咧係有一種疏離啦，唔係好熟悉嗰一種嘅感覺嘅，咁所以你會覺得好似冇一種嘅母愛去滋養你，你會有嗰一種感覺嘅，亦都有可能咧，你係好細個咧就會離開咗你嘅屋企啦，因為第四個 house 係你個家庭啦，有啲甚至乎係移咗民嘅，因為第四個 house 係你嘅出生地，咁所以如果 K2 喺度咧，佢就會逼你走啦，咁令到你咧可能就又係啦，好早咧就會切割咗啦，即係話你會切割咗家鄉有一個屋企啦，跟住去咗第二度咧，可能又有另外一個屋企啦，咁甚至乎咧你會去啲唔同人嘅屋企咧住嘅，咁令到你咧硬係有一種好似冇乜媽媽嗰個感覺，冇乜家庭溫暖，你就會有嗰一種咁嘅疏離嘅感覺。咁點解咧？因為第四個 house 同時都係一個 moksha house，一個解脫嘅 house。咁我成日都講呢一個 house 其實就係一個出家嘅 house，你要出嚟呢一個家，咁所以佢提早幫你完成咗啦。因為 K2 係 spiritual 啊嘛，K2 咧就係同一啲修行人苦行僧嗰啲有關嘅，咁所以你一個苦行僧又點會喺家庭咧？佢要出家啊嘛，所以佢就提早幫你出咗呢個家啦。所以如果你有呢一個擺位，而你覺得有啲唔開心嘅話，其實你要調翻轉諗，其實呢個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因為有啲人咧同屋企或者媽媽嘅關係咧好親密，過於親密。其實咧唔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咁當然啦，每一件事你都有好或者有唔好，但係如果因為一般情況
有啲人會覺得同媽媽關係唔係咁好，或者冇媽媽湊大，或者媽媽好早過咗身。好多人咧係有好多糾結嘅，因為同媽媽嘅關係咧係好複雜嘅，可以。咁有啲人去到即係可能50、60歲，都會因為媽媽而令到一生人咧都有好多遺憾啊、創傷啊。咁所以如果你 K2 喺度，而你有呢個感覺嘅話咧，你要將佢調翻轉去諗，幾多人想出家出唔到，或者幾多人想離開屋企去闖一番事業出唔到，因為媽媽好錫你，媽媽要保護你，媽媽唔俾你走。咁有啲人咧都會有譬如一啲怨言啦，即係覺得啊媽媽好保護我啊，邊度都唔俾我去，咁令到我咧就完全睇唔到出邊嘅世界。咁但係你就好快就有呢一個機會啦，因為媽媽同你關係唔係話好親密啊嘛。咁所以其實你就要把握呢一個機會咧，你要出去闖一番事業。點解要闖一番事業咧？因為 K2 嘅對面咧就係 Rahu 就喺你個第10個 house 啊嘛，因為第4個 house 嘅對面就係第10個 house，所以你見到咧 K2 將你拱出你個家庭，而去咗對面 Rahu 係貪念啊嘛，你嘅未來就係一個事業嚟嘅，所以就要把握你同你媽媽疏離呢一樣嘢，將佢扭轉成對你有利嘅一個位置，就唔好成日停留喺我媽媽唔錫我啊，媽媽好早走咗啊，冇理我啊，我冇母愛，因為糾纏喺呢一度咧係真係好浪費時間嘅，因為媽媽而唔開心嘅人咧係非常之多嘅，咁所以咧就要留意下啦。咁如果 K2 喺呢度嘅話咧，你嘅屋企咧可能都係好乾淨啊，簡約主義啊，啲裝修好簡單啊，又係啦，好似家徒四壁咁，屋企冇乜嘢嘅，你或者成日都唔喺屋企嘅添。咁有啲人就係所謂在家修行啦，即係有啲係在家居士啊，在家修行啊，喺屋企練瑜伽啊，你都可能會係呢一類型嘅人嚟嘅。咁如果 K2 喺第5個 house 嘅話咧，呢度係同仔女有關啦、娛樂事業啦、投資啦、載歌載舞啦，啲年輕人喺度拍拖啦，好開心啦，成日去玩啦，同大學嘅生活有關啦，同政治都有關嘅，因為呢個係第5個星座獅子座嚟噶嘛，本身個 energy 係獅子座，獅子座就同領袖呢一類型嘅嘢有關啦。咁所以你本身咧，好可能係幾有讀書嘅天分嘅，唔代表你成績好，因為咧，讀書有天分嘅人咧，有時就懶啦，就唔讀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係真係有讀書天分嘅話，就要把握，就唔好懶惰，唔好因為覺得自己好叻咧，咁就好不屑啊，唔去追求學業啊，咁就唔好啦。K2 亦都係同做 research 有關係嘅，咁你可以做好多資料嘅搜集啦，做研究啦，做分析啦。咁所以你亦都有可能係一個財經嘅分析師啦，財經經濟學嘅研究師啦。咁呢一度咧係同仔女有關，但係 K2，咁所以咧。你都估到啦，你同你仔女嘅關係咧，可能都好疏離嘅。你亦都好有可能喺你個大學生活啊，或者你好年輕嘅時候咧，就未結婚，咁就生咗個小朋友出嚟。咁但係咧，你就唔係好知點樣湊啊，或者唔知點樣處理啊，而可能係同佢個關係咧就比較疏離啦。你亦都有可能會將自己嘅細路仔咧就俾咗你嘅父母去湊大咁樣嘅。咁所以你係對細路仔係唔係太執着，但係因為佢係 K2 咧，因為係所謂天分啊嘛，所以佢可能會好容易咁俾咗一個小朋友你，但係咧你亦都唔執着淡薄，我又生咗出嚟啊，咁啊睇下有冇人幫手湊大啦，或者自己俾啲錢湊大佢啦，但係你唔會話哇對啲小朋友好溺愛啊，好親密啊，咁你咧就應該唔會。對男女關係都可能係咁樣啦，因為呢度始終係一個載歌載舞啊、拍拖嘅地方啦，咁你可能有好多嘅好多異性緣啊，好多人會嚟同你一齊啊，咁但係因為你淡薄，你唔係太大所謂咧，所以好多時可能係會拍散拖啊，啱就一齊，唔啱就分開，咁係有呢一個傾向嘅。咁如果你嘅 K2 係第6個 house 嘅話咧，第6個 house 係代表敵人啦，代表一啲阻滯啦、疾病啦、低下階層啦、為生活奔波啦。咁如果 K2 喺度嘅話咧，因為 K2 係一個所謂一個 spiritual 嘅人啦。一個淡薄嘅人啦，咁可能你遇到呢啲問題嘅時候咧，你反而可能會覺得用一個比較高嘅角度啦，去解決呢一啲嘅問題嘅，咁所以你會幾肯喺遇到阻滯嘅時候咧，去改善啦，改善自己個心態啦、心境啦，去改善呢一個情況啦，
去解決問題啦，都好有可能會係一啲類似社工啊，因為呢一度係一啲所謂低下階層嘅地方啦。而 K2 一個 spiritual 嘅人咧，你就會好想去服務一啲比你更加差嘅人，咁你亦都會用一啲比較平常嘅心啦去服務他人啦。你見到人哋有阻滯咧，你會幫下人咁樣嘅。但係你嘅幫忙咧就唔係嗰種話嗱，我而家幫你啦，你睇我幾偉大，你就唔係嗰種嚟嘅。你係天生咧係覺得我有問題，咁我幫下你咯。咁幫咗你之後咧，你就會走噶啦。你唔會話我幫咗你喎，你下次咧就要幫翻我，或者我要有翻啲甜頭。你係唔會有呢一種嘅想法嘅。你只不過係好直率咁樣覺得，你有事我咪幫你咯。因為第六個 house 會見到好多自己啊或者人哋啊都會有一啲嘅阻礙啊、阻滯啊、敵人啊，你會見到好多問題嘅呢一度。咁所以你會只不過係運用你 K2 嗰個智慧啦，去幫人解決或者幫自己解決一啲問題。咁但係因為 K2 咧亦都淡薄啦，有時甚至乎有啲冷血啦，所以如果有其他嘅星星配合，令到呢個 K2 個發揮唔係話咁好的話，有可能你會變成一個幾冷血嘅人，因為你呢一度會見到好多敵人啦，咁而你又比較冷血啦、冷靜啦，又冇乜所謂啦，咁你去攻擊人嘅時候咧，你係完全係唔會諗後果嘅，你亦都唔係因為嬲或者係唔高興，或者係有啲咩原因，你只不過覺得我呢個人攻擊我喎，咁你就好直接覺得咁我要攻擊翻你啦，咁你就一把刀咁樣插過去，因為 K2 係刀嚟嘅，之前都講過。咁 K2 其實咧，亦都同恐怖分子有關嘅，同細菌啊、病毒呢一類型嘅嘢有關嘅，所以 K2 始終咧佢係一個比較惡嘅星啦。咁所以如果佢係放喺第六個 house，再有其他嘅星星，例如火星啊、太陽啊配合嘅話咧，佢可以變得好冷血嘅。所以如果 K2 覺得有人阻礙佢嘅話咧，佢可能真係一刀咧就插過去噶啦。即係有啲人咪講逆我者亡咁樣啦，即係話你阻住我去路喎，咁我咪一刀咁樣插過去咯。咁因為我要清除我前面嘅障礙啊嘛。咁 K2 咧就有呢一個可能性嘅，即係有時我哋會見到有啲變態殺手啊。一個人靜靜地喺啲黑暗嘅地方啊，唔出聲咁樣去報仇啊，即係有呢一個傾向嘅。咁但係咧都要有其他嘅星星配合咧，先會有呢一個效果嘅。所以如果你個 K2 係第六個 house，唔使擔心嘅。只不過咧係有呢一個可能性啫。第六個 house 亦都同離婚啊、打官司有關啦。所以如果 K2 喺度嘅話咧，你如果真係遇上離婚啊、打官司啊呢一啲問題咧，係唔使太擔心嘅，因為通常咧就一刀切咧就係完結噶啦。即係話你喺法律嘅訴訟啊，或者係離婚啊啲所謂難纏嘅官司裏面咧，你都會係一刀切咧，好快就會完成。咁呢個都算係一個好事嚟嘅，真係唔會拖泥帶水咁樣嘅。咁 K2 咧喺第六個 house 就會有呢一個咁嘅效果啦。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。咁如果你對呢一類型嘅 topic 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就記住快啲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啦。咁下一條片咧，我就會講 K2 由第7個 house 去到第12個 house 嘅效果嘅。咁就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